哇，靚飛啊！呢下有啦，兩隻好唔好啊？攞埋嗰隻。Hello，我係真友。呢條片係我同老豆老母去台灣旅行嘅時候嘅夾公仔片，因為實在太興奮咧，所以唔記得咗錄片頭。咁究竟台灣高雄商場裏邊嘅夾公仔機容唔容易夾呢？開波！好啊，哇！媽咪咧已經同我唱咗呢個1000台幣。第一人稱試過同大家夾。好，媽咪話想要呢個紫色水壺喎，試下先。哦，飛咗入去，飛咗入去，算啦好唔好啊？好似好難啊嚇。利是封，黐卡哇利是封啊！封利是用啊。OK 好，好嘅要80。哇，飛入去添，哇佢個夾咧佢內雕好嚴重啊！有啊，好嘢！呢個咩啊？杯啊，水壺啊，試一試啊！你想要邊隻？我想要藍色呢個。哇喂，係咯，粉紅色呢個先。喂，試咗試，佢飛咗出嚟嘅少少。哎呀，哇入翻嚟啦，算啦。呢個真係唔識夾啊！台灣啲機咧好難夾喎，我覺得。呢個你都要啊？150台幣，知唔知到啊？知唔到嘅。哎呀，好難夾。唔係啊，夾埋佢啦。好，我哋夾到出為止喎。你需要咩杯啊？夾咗啊！哇，好入啊！如果夾呢個咧，得我可以拆佢出嚟。啊！有。哎呀，做咗。有啦，綠色。好，一隻杯，膠杯。好靚嗬！你中意得，你中意 Zootopia 啊？睇下可唔可以插咗入去先？哎呀！咩心急啊？佢對中呢個位好難㗎，你試下。我試下呢個位先，一嘢揈過去。嗱，差啲啲啦，你試下。咩？哎呀，差唔多啦。咦？腳後邊。要揈佢落嚟啦。有呢第二個嗰個一夾就2個喎。咁啊，陣間先啦，等補夾啦，仲有10個啊。睇下有冇機會。一嘢出2個。好嘢，抵晒。我攞啦，真係爭住攞。哇，一個，但係我哋一嘢夾2個就抵翻晒啦。好，爹哋試下夾呢個馬仔。哎呀，爭啲，試下夾到尾啊，係咪啊？唔知去唔去到嗰邊咧？而家去唔到啊，得喎，但係會掉落去啊！哎呀，掉咗入去啊，冇啊。算啦。行個圈再玩。行多個圈啦，我哋。史努比筆啊！哎呀，彈翻上去啊！呢個唔係，或者呢隻黑色嗰隻都得。哎呀，揈翻落去，試多個。哎呀，哇，好大就揈翻入去。嗱，俾你試一個啊，媽，爹哋，你試一個。我要碌落嚟啊！試多個。哇，掉嗰個越嚟越入啊！係咪近嗰啲？係啊，應該要近嗰啲啦。嗰啲掉佢碌睇下碌唔碌到？碌哎呀，碌唔到，算啦，好難啊呢個。呢個係盲盒，嗰個就快跌落嚟啦，試下先。蠟筆小新。嘿，搣佢出嚟，睇下盡量唔好夾起佢，一夾起咧就跌落去嘅啦。歪咗添。哎呀，哇，拉翻直添。好，我要夾呢個藍色嘅袋袋。哇，好難，係咁啊！你要搣得好細力咯。試多次。冇啦。你夾最埋邊嗰個紅色唔得，等佢掟埋佢碌過嚟。你試下知㗎啦，唔易㗎，葉師傅。中唔中意呢個㗎？黃絲嗰個。黃色嗰個。黃絲啊？
哦，碌緊落嚟啊，可以啊，填咗個窿啊。爭啲咋？揈唔揈到出嚟？哎呀，爭啲啊！哦，瞓低咗。我哋唔易㗎。有啊，送啊！好嘢，係黃色嘅獅子啊！係啊。試下玩呢個巨無霸先。哎呀，頂起咗添。爹哋試下馬仔。爭少少。我一揈到咧，佢揈去呢邊嘅時候跌落嚟㗎啦就。哎呀，咁試下呢邊呢隻。入個碼頭。得啦。哎呀，掟翻入去啊，慘啦！哎呦，都唔翻落嚟。我覺得你唔好再夾入邊嗰啲啦，夾出邊呢啲咯。就係寶夾啊！白馬王子啊！王子夾到白馬。好嘢，好肥啊隻馬！試咗片，哇！呢個好啊，呢個可以執雞啊！人哋幫你俾一半錢，黃色嗰隻你唔中意啊？最中意士多啤梨多啲。夾起咗佢啊！夾起咗佢。你試下夾呢邊。有冇機會填咗個窿又好，乜都好。咁都得嘅。就嚟啦！就快有啦！唔好夾起佢啊！夾起佢掉翻入去噶啦！有啦！哇！爹哋唔使補夾喎，冇咗啦，取消咗啦，因為你夾咗咧，佢 send 到有嘢跌就取消咗噶。哇！咁大隻嘅揈到，爭少少。嗱，我夾佢隻腳，攞翻佢。有啦，搞掂。呢個夾咗200零蚊，50蚊港幣左右，有聲嘅喎。睇下佢屙屎啊，咁俾面。我冇錄到啊！啱啱夾咗幾下就出咗呢個超大嘅錢罌啊！我諗住中就會中。係嘛？一打撞佢出嚟咯，啱啱係麻雀仔啊，屋企樓下嗰啲啊！呢個位啊，一下搞掂。搭到高高咁樣。你掹底嗰隻嘛？掹底嗰隻。掹多次底嗰隻。哇，靚飛啊！呢下有啦，2隻，好唔好啊？攞埋嗰隻喎。攞埋，夾呢個。係，咁樣。係啦。有啊，3隻冇啊，2隻夠啦，2隻夠。2隻雀啊！喺屋企樓下嗰啲。最後阿媽仲自己夾咗隻鴨仔，不過我冇錄到咯。玩咗2000蚊台幣左右，夾咗12樣嘢。最重要其實就係老豆老母都可以夾到啊，因為個保夾金額都低嘅，抵嘅其實係。同埋之後我都拍咗條高雄嘅旅行片，大家期待下啦。拜拜。